支持香港電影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傑傑照。今日嚟到尋蟲記，梗係要唱下歌先啦。唔知大家睇咗未呢？未睇就快啲去睇啦。誰求誰？春秋到知天地號令天明，誰能扭轉運程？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帶大家入去睇下尋蟲記電影展覽館啦。呢度就係電影嘅展覽館啦。尋蟲記好多 poster， 同埋有啲大頭相嘅框架，好似畫展咁。有孫軒啊、古天樂、洪天明、三哥，同埋郭羨妮。呢個就係喺草叢度唔俾人埋伏嘅林峰，真係好靚仔啊！林峰騎馬，佢個大王真係好好睇啊！扮大王，趙盤、林峰世一。古天樂都好靚仔，撐船唔係車嚟㗎，係個仙遊。廖體志、鄧一軍，好可惜廖體志已經唔喺度。仲有陳國波、李斯，同埋白百何，爭啲唔識到佢嘅名，好翹口。呢邊就係烏廷芳嘅衫，烏廷芳即係孫軒。而隔離呢個就係古天樂嘅項少龍。畫面一轉，隔離呢個就係郭羨妮飾演嘅琴清，服裝琴清，即係古天樂嘅第二個老婆。而最後一位梗係林峰，挫嘅大王啦，寡人要統一天下，豈能毫無代價？隔離就係有大王同龍嘅劍，同埋下邊有一個就係接收器，大王嘅劍，重兵配劍，大王配劍。而隔離就係有啲人仔，呢個就係套劇入邊最重要嘅角色嘅時光機器接收器，有佢先可以穿越時空去到從此王，見證歷史性嘅時刻。項少龍，你究竟領好相返嚟未啊？好，呢度就係李斯、苗僑偉同埋白百何。呢度有個兵馬俑可以領低自己 生成 AI 相。尋蟲記，古天樂、林峰，大家一定要睇啊！呢個兵馬俑，似唔似啊？下一世別理誰叫高祖，別要躲。天命最高。最尾我就生成咗呢張相，呢個就係我嚟啦。大家鍾意條片嘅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、follow IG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